욕심내요. 끝까지 가요. 내가 옆에 있을게요.睇咗15年韓劇嘅香港女仔，突然間有一日聽得明韓文 ，Let's K Drama， 一齊嚟學韓文啦！咁今日咧，我哋會睇韓劇《21世紀大君夫人》入邊嘅第10集其中一個嘅情景嘅。咁個情景就講到咧，男主角大君咧就身陷一個無助同埋痛苦之中啦，咁就覺得自己係咪慾心太大啦？咁女主角咧見到佢嘅脆弱同痛苦之後咧，就好溫柔咁樣支持佢。咁我哋一齊睇下咧佢哋之間嘅對話咯。咁首先第一句，女主角就話啦。욕심내요，你盡情咧去爭取你想要嘅嘢啦，盡情去渴望一啲嘢啦。咁我哋逐個字去分析咯。욕심咧就係一個漢字詞嚟嘅，佢漢字音咧就係慾心。咁咧韓文上面咧係解慾望、野心、貪心嘅意思。내요本身내다咧就係拎出嚟、表現出嚟、發出嚟。咁咧佢可以同唔同嘅名詞配搭嘅。咁呢度咧今次加上敬語收尾，咁所以加上요字내요。咁我哋今次咧試下喺唔同嘅名詞後邊咧加上내다，去表達咧拎出、展示出某種嘅情緒或者力量。咁咧佢有產生拎出嚟嘅意思嘅。咁我哋咧睇啲例子咯。例如啦，我哋成日聽到嘅힘내요，即係叫你加油。韓文上面嘅加油咧，我哋就係講話攞你嘅力氣出嚟。咁力氣嘅韓文就係힘。咁拎出嚟、展示出嚟咧，我哋就會用내다。咁加上敬語收尾，咁所以係내요、힘내요。好啦，第二句咯。勇氣，拎你啲勇氣出嚟啦。韓文嘅勇氣係용기，拎出嚟啦，鼓起勇氣都係用내요，咁所以係용기 내요。好啦，另外一個都最常聽到噶啦，拎啲自信出嚟。自信嘅韓文係자신감，咁我哋話拎出嚟就係用내다，咁所以我哋加翻敬語收尾就係내요，자신감 내요。好啦，咁我哋睇啲例句咯。加油啊，你一定做到嘅。加油嘅韓文即係拎啲氣力出嚟，氣力嘅韓文係힘，拎出嚟就係내다，咁所以用敬語收尾就係내요，힘내요，一定做到，做得好好嘅。好嘅韓文係잘，做嘅韓文係하다。咁我哋逢係話能力上可以能夠做到啲乜嘢咧，就喺個動詞하다嘅後邊加上할 수 있다，咁所以係할 수 있다，再加上敬語收尾할 수 있어요。힘내요，잘 할 수 있어요。鼓勵人哋嘅時候咧，你就可以講呢一句啦。咁我哋繼續睇下女主角仲講咗啲咩咯。佢就話啦，끝까지 가요。我哋咧走到最後，堅持到底啦。好啦，呢句都成日聽噶啦。끝嘅意思係終點、盡頭、結尾。까지就係直到為止。咁所以啦，끝까지就係直到盡頭，直到個終點。我哋咧가다咧就係去走嘅形式，咁加上敬語收尾요 가요，咁即係咧呢度女主角同男主角講，你咧去到走到最後啦，堅持到最尾，鼓勵佢嘅意思啦。好，咁今次咧我哋試下喺名詞後邊加上까지，去表達到乜乜乜為止。咁까지咧係表示一啲時間、空間或者程度上嘅終點極。咁例如끝까지咧就係直到最後嘅意思。咁除咗끝까지之外咧，我哋可以用喺地方啊、距離啊都可以嘅。例如咯，到這裡為止，這裡嘅韓文就係여기，咁我哋加上直到，咁所以係까지，여기까지。例如啦，你想講話啊，我哋去到呢度就停啦，唔好再行啦。好啦，或者你講啦，去到聽日啦，聽日嘅韓文係내일，直至嘅韓文係까지내일까지。咁通常講呢一啲時間詞後邊加上까지，可能就係話啊呢一個嘅優惠咧，直到聽日嘅啫，或者呢一份嘅功課咧，直至到聽日嘅啫，你聽日之前咧就好交啦。好啦，咁我哋睇啲例句咯。我會咧信你信到最後嘅，即係一直相信你啦。最後最終點嘅韓文係끝，即係直到嘅韓文係까지。相信嘅韓文係믿다。咁今次用敬語收尾加上믿어요，即係我點咧，我一直都會支持你、相信你噶啦。咁喺我繼續講落去之前咧，買個少少嘅關子先。我嘅線上韓文課程咧即將會推出噶啦。咁喺呢個韓文課程推出之前咧，我想收集你哋喺學韓文嘅時候咧遇到嘅困難。咁所以歡迎喺影片下方咧有個連結嘅，咁你 click 入去咧就可以預約同我嘅1對1 15分鐘嘅面談。咁面談完咗之後咧，我就會免費送你一份我自創嘅漢字韓文音對照表。而我之後嘅線上付費課程咧，我都會根據你哋嘅痛點咧去編寫嘅。咁所以記得唔好錯過啦。咁我哋繼續睇下咧女主角仲講咗啲咩咯。내가 옆에 있을게요。我會咧一直喺你嘅身邊嘅。我哋逐個字去睇咯。嗱就係我嘅意思啦，加上主格助詞卡，所以個寫法讀音就會變成내가，即係我啦。옆에
本身옆咧就係旁邊隔離嘅意思。咁呢度咧我哋加上地方助詞咁所以係옆에 있을게요。本身있다嘅意思咧就係喺嘅意思。咁我哋今次喺있다呢個動詞後邊咧加上을게요呢個文法語尾咧就係愛嚟表達一個禮貌嘅承諾，係一個承諾我之後會點點點，我會點點點。咁所以咧있을게요就係話我承諾咧我會喺度噶啦。咁今次咧，我哋試下喺動詞後邊咧加上을게요去表達咧第一人稱嘅承諾，即係話我會點點點，我一定會點點點，係一個承諾同埋意志嘅表達嚟嘅。咁呢個字留意啦，淨係可以用喺我呢個人嘅主語第一人稱入邊嘅啫。佢咧比起單純嘅未來式咧，更加咧有對對方嘅承諾意味。佢嘅語氣係溫柔咧，同埋充滿分量嘅。咁我哋睇下啦，佢同本身嘅未來式有咩分別咧？本身嘅未來式咧，我之前嘅影片有講過咧，就係喺動詞後邊加上을거예요啊嘛。咁을거예요咧係純粹表達一啲未來嘅推測嘅啫，即係話我會喺度。咁但係啦，如果你今次咧係用呢一個第一人稱嘅承諾語尾，即係을게요嘅話咧，咁咧就係있을게요，更加咧有一個承諾嘅意味，即係話我保證我會喺度。對方咧好傷心無助嘅時候咧，聽到你講嘅呢一句説話咧，嗰個分量咧係更加重嘅，就比起있을거예요單純陳述或者推測未來嘅句子咧，係更加有個承諾嘅意味。咁就加上을게요喺個動詞後邊變成있을게요。咁我哋睇下咧，韓劇入邊咧最常聽到就係話啦，我會一直咧喺你身邊陪喺你隔離嘅。我嘅韓文係嗱加上主格助詞가，所以寫法讀音會變成내가。一直嘅韓文係항상，身邊旁邊嘅韓文係옆，加上位置地方助詞옆에，會在嘅韓文係있다。咁今次呢句説話你睇得出係一個承諾嚟噶嘛？一個我保證我會喺度會陪住你嘅。咁所以我哋用一個承諾第一人稱嘅語尾加上을게요 있을게요 내가 항상 옆에 있을게요。好啦，我哋睇多句咯，唔使擔心，我會幫你嘅。擔心嘅韓文係걱정，逢係我哋話咧不用唔使嘅話咧，我哋用마요去結尾，所以係걱정 마요，我會幫你嘅。我嘅韓文係내가，幫嘅韓文係돕다。咁今次咧，如果我哋想喺돕다後邊咧用一個第一人稱嘅承諾收尾을게요嘅話咧，돕다個寫法就會變成도와주다。咁再加上을게요就係도와줄게요，내가 도와줄게요。我會幫你嘅。咁呢一度咧係一個我承諾我會幫你啊嘛，我會陪住你啊，係更加有一個令人聽完會溫暖嘅説話嚟嘅，就唔係普通嘅未來式話推測我會幫你，就唔係呢個，就係有啲承諾感覺。咁我哋今日咧學咗點樣表達咧，拎啲力氣拎啲狀態出嚟啦，就係喺名詞後邊咧加上내다。第二啦，我哋學咗咧點樣去表達到乜乜乜為止，就係喺名詞後邊加上加節。最後啦，我哋學咗咧點樣表達第一人稱嘅承諾語尾，咁佢係比未來式咧聽起上嚟更加有分量嘅，表達一個保證嘅，就係喺動詞後邊咧加上을게요。咁如果你都對21世紀大軍夫人呢套韓劇有興趣嘅話咧，記得睇翻我之前嘅教學影片啦。咁亦都唔好錯過我之後嘅教學影片啦。咁今日嘅影片嚟到呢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